Hello，咁大家好，咁今日咧我就會嚟玩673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個嘅上水站，咁我哋而家開車啦。我咧就今次係第一次玩呢個673，所以有啲路應該係唔係好熟悉嘅。咁如果係唔係好熟悉嘅，咁都冇所謂啦。第一次玩673，如果唔熟悉嘅話都冇乜關係嘅，第一次啫嘛，咁可以請大家體諒一下啦。因為我唔係好記得嗰啲站啊，我就記得佢好似會停粉嶺站、轉車站、粉嶺站、粉嶺呢邊係粉嶺明都，所以我哋就去粉嶺站呢邊。好逼！幾條頭？線呢部車。咁我哋啱啱就撞咗一次。我哋粉嶺站、轉車站、粉嶺站啊！粉嶺站。咁我哋有人話673嗰個行快啲好似679，但係前段咧，我個人就覺得應該係跟唔係679差唔多咯。我哋開始啦，我哋出發香港站，兜翻，係咪兜錯路呢度？呢度領過應該都得嘅喎，冇記錯。係應該會好吸到，我都會炒啊，先會睇下先。校巴，頭先嘅校巴。唔好遲到6小燈呢，加油！後面有架車喎，咁我哋開快少少先。專業司機我哋唔好怕人行路啲。我哋而家應該係跟翻979嘅行法。我哋而家入隧道啦。轉彎係。呢條，妖，擦到啲。擦到佢跳，鬼麻煩！呢啲車啫，左頭左勢。我個人覺得呢啲車應該要喺巴士落完之後刪先咯，刪除呢啲車咯。覺得我都覺得有想可以嘅，我就刪除一下呢啲車，好鬼麻煩咯，個人體驗。而家跟翻979嘅行法，呢度要開翻 M， 隧道就最好就開 H。咁我今日係拍來回嘅夠血，我哋而家如果呢度撞咗嘅話，我哋就拍一回咯，跟住我再重
身唔夠血嘅話，咁我就拍來回咯。呢個位都超級驚嘅喎，超驚嘅。乜夠零上嘅？979嘅。其實我哋前面有條捷徑可以直接去香港站，不過我唔喺嗰度喎。979應該係喺呢度領嘅。我覺得979好似未玩過，即係我未玩過979，所以佢哋好少玩。979應該會喺呢度領嘅，跟住佢應該係唔會停入去嗰個總站咯。佢應該係唔會停入去個總站喎。等陣啊，睇先，睇定唔睇先。總站。等定下邊先，等陣啊。6係嘅，我啱睇完。整開先，掉頭先，掉頭，掉個頭先。我啱睇完之後係要停一個總站，佢最後係中環站，我以為係香港站，估錯咗。香港站停一個站，跟住我哋要去停香港站。我覺得我個行車技術應該係退步咗啲嘅。以前我哋係無雙影下片，而家就係唔知撞到似乜啊！讓呢架車黐鬼線嘅啫，唔理前面有車定冇車，直踩過去佢，搞到對方同香港站，我哋下一站係中環香港站落下站。我哋而家繼續維持住橙多燈，所以我哋可以拍來回。中環香港站落下站，下一站而去嘅香港站就要停呢度嘅，翻嚟嘅出翻去嘅香港站就停翻出邊。香港站停翻啱啱我哋嗰段路啦。我哋應該停呢邊嘅，停錯添。睇下你可唔可以直接完成到無雙咁行？整好個。哦。
一出發係粉嶺啊！粉嶺我就唔係好記得呢站，我記得應該要入。我有時好似記得要停粉嶺明道咯，我記得要停噶，加粉嶺中心好似。撞添，轉喺呢度丟，yes。都望下使唔使停粉嶺中心先，睇下使唔使停粉嶺中心先，等望下先。要。OK， 繼續。望下，希望我哋唔好再撞一下啦，明顯我哋就更加難。希望咯，我最多撞到開慢少少好啲，爭啲撞，救到一條命，救到盡量就救啦。入隧道呢要開快嘅，出隧道嗰個位呢我都有啲驚。嚟啊！扭 OK， 仲得，維持到，過咗先，我都驚，得了，行過。失敗，講粗口啫。我嘅頭先嗰架車好似失敗轉彎係，你停下，開返 M。呢個位呢，我都有啲驚炒車嘅。落去先。下一站粉嶺中心。跟住粉嶺消防局嗰個站我要揾一揾，未停過。我估就停喺路中心咯，可能停喺路中心，可能停喺粉嶺樓嗰個路中心。跟住就係粉嶺明道。睇要個八路線圖先知道啫。粉嶺消防局，粉嶺消防局應該係呢個位，唔係，佢係呢個位，呢個位。好個位，你冇開咁快，我又驚咗。
你好，黃色車。Yes 用 Seth Curry 我打爆我嘅，用 Seth Curry。應該聯和 A 球場下一個站，我哋準備出發嚟上水。哇！呢個嘢真係冇乜點喐啦喎呢個。頂佢啦！哇！呢個應該冇乜點喐噶啦噃，呢個位，呢個位應該冇乜點喐啦。呢個就 cut 咗就係呢個啫。其實完全啦。我哋係嘥咗3條命嘅，咁我哋咧今次係完成到我哋嘅目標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差唔多。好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係673。呢條片今日呢條片係6773，我哋已經抵達上水總站，多謝乘搭6店。咁今日呢條片就like subscribe，我哋翻嚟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妖撞到添，拜拜。我哋而家要出發原廠。最尾你睇下原廠喺邊度咧？出發俾你哋睇下原廠喺邊度？原廠就喺呢度啦。上水嗰啲車原廠咧就係專門即係保養，即係壞車啊，壞咗嗰啲咩，咁就係上水嗰啲線啊，小巴就會喺呢度嘅。抵達原廠啦，我哋已經。